大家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講呢個主題嚇，香港鄉文化啦嚇，傳統鄉文化歷史同香港啊。咁其實呢個主題咧，曾經如果你哋有留意開廟宇華人廟宇委員會咧，過往其實好似幾年前我哋都講過一次喺同一個地方。咁嗰陣時我哋就講一啲比較廣泛啲嘅鄉文化嘅嘢啦。咁今次我哋咧就比較專注係講香港嘅鄉歷史嚇。咁你頭先都講到就係話，咦，我哋香港點解叫香港啊？係咪？大家可能話唔知喎，咁咪香港咯咁。咁但係其實我哋係同鄉嘅關係咧，我哋可以追溯到唐宋時期嚇。咁所以咧就係即係香港咧叫香港咧，亦都真係名不虛傳啊嚇。咁亦都揀咗啲相俾大家睇啦。你講嘢就我講啦，文字就都係講出嚟啦。咁圖案咧，圖片反而為之少啊，係咪？即係可能在座各位，可能以前咧我後生嘅初過鄉，睇你講咩先咁係咪？咁我覺得前輩喺度係咪？咁以前咧做嘢點會影低做過啲嘢係點樣樣㗎？係咪？好多時趕工啊，翻屋企瞓覺啦嘛。咁你相片係比較少。咁亦都我都啱啱係上年出咗一本書嘅，叫《講鄉情》咧，就訪問咗好多嘅老鄉莊，咁得到亦都好多前輩啊，咁提攜啊，俾提供啲珍貴資料出嚟嚇，咁等大家公眾可以認識下，或者係懷緬一下過去啊，我哋曾經香港嘅鄉係幾輝煌啊！其實香港嘅鄉咧係非常之犀利嘅，你去到今時今日咧，全世界嘅華埠啊、唐人街啊，都總係有香港嘅品牌嚇，咁所以係好值得我哋去了解嚇。咁呢個圖啦，係咪見到上面又有一個婆婆就喺度搓緊香啦嚇？呢個可能你哋以前後生做過嗰個，可能係我哋做緊呢啲嘢係咪？或者係你見過係咪？以前總係有啲香鋪裏面就有啲女士喺度好努力咁默默耕耘。咁下面亦都係一間鄉莊啦，咁影相同啲客人一齊影相啊。咁即係我想用圖片去説故事，講文字咧，大家瞌眼瞓咁但係有啲歷史嘅嘢咧，始終當年未有相機，咁我哋都要講一啲文字嚇。咁呢樣有關我少少啦。咁我自己亦都係一個香廠嘅老闆啦，喺香港叫做最後一間，仲係做啲竹籤香嗰啲嚇，咁比較少有噶啦嚇，同埋都出咗本書啦。咁其實我不經不覺咧，去研究咗香到差唔多20年啊，下年啦，而家未正式嘅，所以就賣香啊。咁亦都做香，我11年開始玩噶啦嚇，咁就我中意香味嚇，所以咧就係初都係同大家一樣出去買下香啊咁樣嚇，跟住自己不如試下整啦，咁所以就整埋出嚟啦。咁不經不覺咁就好快啲時間就過去啦嚇。咁我唔係重點啦，重點係啲歷史資料啦，係咪？咁大家對於香港其實早期咧，我哋香港呢兩個字啊，基本上喺明朝先至出現嘅。咁之前咧冇香港呢個字嘅，以前係唐宋時期咧，又唔係話冇任何嘅活動喎，係咪啊？你呢個宋朝咁有好多遺跡啊，咁嗰啲我哋都有嘅。咁其實唐朝嘅譬如唐朝嘅時候咁有杯渡禪師啊，嗰啲屯門。其實以前咧香港最出名就屯門。咁屯門嚟講咧，嗱，你哋要講下香港係中國嘅一部分咧，自古以嚟係咪？咁以前做貿易嘅時候，大家有冇諗過，其實好多嘅香料係嚟自國際唔同嘅嘅地方嘅咧，係世界各地嘅咧，甚至我哋而家用緊嘅中藥啊，譬如你睇鐵打乳香沒藥啊，而家去俾教堂度用乳香沒藥啊，咁嚟自中東。咁點樣寄嚟中國呢？咁就係以前坐船喺下面，即係早期啲就係絲綢之路啦，係咪啊？漢朝嘅時候咁都好出名啦。咁絲綢之路其實係鬼佬買我哋絲綢啫，即係外國人買我哋絲綢啫。咁我哋買咩？我哋買外國人嘅香料，因為香料講地域性嘅喎譬如而家大家常聽見嘅檀香，咁檀香嚟自邊度啊？印度咯。
come from India，OK？嚟自印度啊，咩香料嘅貿易，古代嘅香料貿易比我哋想象中更加之國際化咁嚇。咁我以前咧唐朝嘅時候，除咗你話喺北方絲綢之路嗰度咧，就喺南方，我哋以前嘅廣州府。我哋啲廣府人係咪？我哋講廣東話係咪啊？咁以前咧，廣州係一個好國際性嘅一個港口嚟嘅，所有嘅外國人咧都係你諗下，我哋係南方係咪？咁嗰啲遠洋船係嘛，由印度啊，經過泰國啊、越南啊最近，咁咧要嚟到廣州府咧，咁係咪要經過香港啊？咁所以香港比較近香港嘅西邊咁嘅屯門就係其中一個地方咧，叫屯門啊。屯門即係有兵團，即係會派軍隊駐守，即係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嚟嘅噃。如果唔係無啦啦，會鄉村棟一紮人喺度噶嘛，係咪？咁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咁以前咧，其實好多嘅香料啊，嗰啲遠洋船咧，佢哋入廣州府之前，去廣州之前咧，會喺屯門嗰度會歇一歇腳，因為大家知道香港啱啱嗰一年咪打風打到真係哇無數咁多個風啊，掛風球都冇乜反應啦，已經係咪多到係咪？其實古代都有，只係古代冇得掛風球係咪啊？咁但係你對啲船以前係帆船，你打颱風咁佢唔行得㗎，會反艇㗎嘛咁，所以佢哋好多時咧，無論係入廣州定係由廣州走翻去世界各地咧，佢哋都會必經呢個屯門呢個地方。咁所以你可以話就係唐朝開始，我哋已經係同呢個香料貿易係有關係嚇。咁你見到有好多嘅文獻啊嚇，廣州嗰陣時有婆羅門，即係印度人；有波斯人，即係伊朗嚇；咁有昆侖人。咁昆侖人就係嗰啲東南亞嗰啲人啦，咁又載咗好多香藥珍寶堆積如山喎，哇幾犀利！咁所以以前嗰個香料貿易，諗下大唐盛世，咁佛教興盛嘅時期係咪啊？咁用好多外來嘅香料咯，尤其是可能要用好多印度嘅香料係咪啊？當時好興呢個密教印度傳來係咪啊？好多印度僧人咁要用翻當地嘅香料，咁所以當時嘅貿易係非常之頻繁嘅，唐朝嘅時候咁去到唐朝之後，咁唐宋元明清啦，咁當然中間又有五代十國，嗰啲太混亂咧，冇人記載，唔知發生咩事啦。咁宋代咧又更加之就犀利啦，因為宋代係重文輕武嘅年代啊嘛，係咪啊？文人雅士得閒冇嘢做，要做咩啊？四般閒事喎，點茶、焚香、插花、掛畫喎，冇得打機，冇得睇 Facebook 係咪啊？咁佢哋要就係用呢啲好優雅嘅方法去過佢哋嘅日辰，其中一個就焚香咁，所以以前呢係會用到好多香料，咁亦都喺宋朝嘅時候呢，開始就有好多記載，就係直情有一個專局呢，即係政府部門呢，就係登記咗咧有啲乜嘢進貢，有香料嘅局。香料嘅 department 去記載幾多香料進貢入嚟譬如嗰陣時有好多越南沉香啊，嗰陣時叫膠子啊咁有就進貢到嚟咁嗰陣時咧就係宋朝亦都係啦，咁兩大嘅港口，譬如泉州港啦，泉州港就非常之出名啦所以你而家去到泉州，你會有好多唔同嘅宗教嘅歷史遺跡都喺泉州啦咁我哋廣州咁當然喺地理上又係做外貿一個非常重要嘅地方咁所以以前呢，就係甚至蘇東坡都提及過廣州有好多外來嘅藥材。咁啲文人雅士咧要吟詩作對係咪啊？邊度咁多唐詩宋詞文人要有一個氣氛先有呢個即係你諗到啲好嘅詩出嚟㗎嘛係咪？咁所以佢哋咧就要一啲香薰，所以香咧除咗係祭祀都係香薰嚟嘅文人雅士都一定係個個都高手嚟嘅。譬如蘇東坡佢又係製香高手嚟嘅咁就將嗰啲香料咧就係運到去廣州，咁又係經過屯門咁呢度亦都文字我都有提過啦就係嗰啲船都一定係又係經過屯門休息一下，咁可能轉啲細啲嘅船咧
就去廣州，即係珠江啊。以前未有咁多公路，我哋以前翻鄉下咪要坐船嘅，係咪？咩中山啊、順德啊、我中山咁啊，咁要坐船咁樣。你而家唔使啦，搭咩巴士咁得。但係以前咧就用啲細船、大遠洋船去到屯門，咁然後轉細船嚇，咁然後去廣州，咁廣州出翻嚟又細船運翻啲嘢出嚟，再轉大船咧就去到三佛齊。三佛齊好大㗎嚇，你馬來西亞、印尼啊嗰啲都叫三佛齊嚇。咁石蘭就斯蘭卡啦、巴格達啦，咁中東都有啊，阿拉伯都有啊。所以個香料貿易係非常之犀利，可能仲勁過今時今日都唔定啊嚇。咁所以咧上年中央黨校咧亦都出咗一本書，就叫《海上香路》嚇。咁即係我哋過往成日就提及就係話絲綢之路係咪啊？咁絲綢之路深入民心啦。一講我哋嗰陣時國際貿易幾咁犀利，就絲綢之路。但係原來我哋海上嘅香路咧係一個都係非常之輝煌嚇。咁亦都係全靠我哋廣東嘅地方咧，就係接咗呢啲遠洋嘅貨嚇，咁然後咧就寄到去內地嚇。咁所以其實我哋廣東人咧好多時咧就係接觸好多最新鮮嘅嘢嚇，外來嘅嘢嚇。咁所以亦都係比較見得多得意嘅嘢啦嚇。咁宋朝嘅時候咧，之後咧開始我哋先知道就係話，喂，我哋香港呢個名開始出現啦嚇。咁剛才都提及過係咪啊？宋朝嘅人點茶焚香插花掛畫，咁其中一個咧喺宋朝嘅時候，好多人中意點嘅咧都係沉香同埋檀香噶啦。咁嗰陣時檀香都得印度嘅啫嚇，咁後期先好後期200年前先出現澳洲檀香。咁沉香有好多唔同地方啦，有越南啦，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崖州，即係呢個海南島呢個叫佢哋叫瓊枝啊，因為海南島又叫瓊州啊嘛，係嘛？咁呢個叫瓊枝，瓊嘅樹枝，沉香係樹枝嚟嘅喎嚇。咁你見到呢個台上面一嚿嚿嗰啲就係沉香啦嚇。咁基本上咧，以前咧就係宋朝好多人玩沉香嚇，咁啲文人雅士已經玩慣玩熟㗎啦。咁當然經過元朝咁就好慘啦，啲漢人係嘛，咁去到明朝嘅時候咧，又開始玩翻啦。咁但係明朝初期咧，就係朱元璋咧就係立咗一個政策，就係海禁喺早期嘅時候。咁你海禁嘅時候就大鑊啦，我要買香料，咁冇得喺外地買入嚟喎，咁咧就所以大量咧就係促進咗本地嘅香料嘅種植。咁其中一樣嘢就係沉香。咁其實早在喺宋朝咧，我哋廣東地區開始已經有沉香係種㗎啦。譬如而家好出名茂名電白嗰啲地方啦嚇，而家又係而家都好出名啊嚇。咁而家又復興翻茂名電白啊嚇，咁海南島啊。咁我哋廣東宋朝嘅時候咧，就係茂名電白啊、湛江嗰一帶。咁去到明朝咧，就反而發覺咗就係話以東莞地區咁沉香佢種出嚟都好靚喎。咁可能你話咁東莞地區關香港咩事咧？大家可能都唔知道，東莞喺明朝萬歷年之前其實係屬於東莞縣嘅嚇。香港以前屬於東莞縣嘅，不過喺明朝萬歷年間打後咧，就新成立咗一個叫新安縣。跟住新安縣啊，清朝都叫新安縣，然後去到民初嘅時候先叫寶安縣嚇。咁所以可能好多就係你哋就係叫自己係祖籍邊度寶安人，咁其實就係深圳嗰度噶啦嚇。咁但係喺呢一帶種植嘅沉香咧，咁就全部都叫做莞香啦，簡稱東莞縣產嘅沉香就叫做莞香嚇。佢所以咧就係去到清朝嘅時候咧，好得意喎。有一個我揾到一個就係以前英治時期啊，港督金文泰啊，唔係中學啊，即係金文泰港督啊。咁個老師清末太史嘅宋學鵬咧，佢就講一個好重要嘅故事大家係
係唔知道嘅。如果佢唔講嘅話嚇，因為我都睇過咩新安縣志啊、東莞縣志啊嗰啲，未必好詳細咁去講。但係佢咧就喺一本書叫《香港百年史》，1948年出版嚇，可能在座有啲可能出咗世啊，咁樣有啲未出世啦，咁啊我肯定未噶啦嚇，咁啊就佢就話咯喎，東莞縣以前係叫群大路啊，以前香港嘅最早期咧又有個名叫群大路嘅喎。咁有幾個香港有幾個名嘅説法啦，咁其中一個就係我哋講就係東莞沉香，所以叫我哋運沉香種沉香，所以叫香港。咁另外有一個就係個説法就叫亞群大路啊嘛，話有個客家人啊咁帶嗰啲英國人，咁問佢呢度邊度啊？佢用呢個疍家話，咁呢個香港啊，咁見到香港啦，咁係咪香港咁啊？咁呢個係其中一個説法。咁但係其實咧講香呢樣嘢咧都幾多古仔啊嚇，咁就係，但係喺清朝嘅時候已經又叫群大路啦嚇，咁香港呢兩個字咧以前都唔知點解群大路都仲係屬於收糧冊啊，即係收稅啊咁仲係屬於東莞縣啊咁然後咧佢就話香港呢個小海灣咧以前咧就係運呢個香木出名咁你見到佢就係香木有檀香、有嘉南香、有沉香咁亦都檀香冇錯嘅，因為喺清朝末年係咪1841年咁英國人就衝咗上嚟啦，係咪？因為呢度我嘅咁就佢哋就英國人咧，清朝嘅時候咧，咁佢就管咗同一個地方係乜嘢啊？英國唔係英國管英國管澳洲同埋印度英國人啊，咁嗰陣時咧殖民年代啊嘛，咁周圍去殖民咯喎，咁佢管咗印度咁同埋澳洲。咁大家有冇留意啊？印度同澳洲咁啱又係檀香盛產嘅地方嚟嘅喎，好賺錢嘅喎。印度檀香就幾千年都出名啦，咁澳洲就係英國人發現啦咁所以咧佢哋就香港，佢佔領咗香港之後咧就識做生意啊，英國人咁就將啲檀香由英國同澳洲運嚟香港，咁再運去內地。所以其實香港咧就喺清朝咧同時間咧就運緊幾樣嘢嘅又有呢個沉香啦咁我哋其實香港有種沉香咁亦都有運外嚟嘅檀香咁所以咧香港咧就真係好多香啦嗰陣時咁頭先都講過啦我哋香港種沉香咁東莞嘅南部同埋今日嘅新界咧咁行在尖沙頭嘅香埠頭以前咧尖沙咀叫尖沙頭，咁咧因為運香嘅碼頭咧就叫香埠頭深水埗嘅埗咧同碼頭有關咁咧就係運香，咁然後佢話用小舟再至石排灣，即係今日嘅香港仔，咁附近咧有一個小港叫香港，係香港島香港仔裏面嘅地方叫香港。咁然後咧就改運呢個曹船大眼雞，再運去廣州，咁然後北上去到江蘇蘇松一帶，咁即係江蘇浙江省嗰陣時咧貿易好犀利咁呢樣嘢係明朝已經出名嘅咯，即係我哋種沉香咁沉香我哋有幾個地方種啦其中就係大家冇人住大圍咁大圍隔離有個香粉寮係咪咁以前咧瀝源呢個地方係亦都係種沉香嘅地方嚟嘅，瀝源即係沙田咁另外咧就係有一個叫沙螺灣喺大嶼山係咪咁亦都所以有幾個地方都好出名嘅種沉香咁亦都係運去國內又有運去國外都有咁但係去到清朝咧乾隆嘅時候咧有康熙嗰陣時咧有兩個政策令到我哋嗰個沉香產業消失咗嘅，就係一個叫遷界令遷界令大家可能讀歷史嘅時候都讀過啦，咁所以原居民咧
佢哋啲雖然我姓鄧，不過我唔係原居民啦，係啊開心啦嘛。咁但係咧佢哋有啲牌位咧都未必齊嘅，因為就係清朝嘅時間啊，就係滿清政府就係推行呢個遷界令，咁佢梗係唔係禮請你上大陸啦？可能啲官兵揾住個矛對住你，嗱搬走啦咁你乜嘢都拎唔齊，咁就好似走難咁俾人趕翻去內地。因為最主要嗰陣時候都海盜啊，咁仲要打呢個明朝嘅餘部啊、鄭成功啊、張保仔啊咁好多呢咁嘅海盜，咁佢哋咧要滿清政府要搞掂佢先安寧啊，咁所以咧香港曾經一段時間咧就唔可以有人住。係咁咪就當你係海賊嚇，咁所以咧變咗就係話，咁就將呢個採珠業啦嚇，以前係採珍珠喎，以前香港都係咪採珠業啊，同埋呢個種沉香嘅產業咧，咁就消失咗啦。咁取消咗遷界令之後，啲人翻嚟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咧都知道自己村附近好多風水林，以前啲人啲風水林係好犀利嘅。唔係種香蕉樹，香蕉樹賣得幾多錢啊？香蕉係咪？跟住種沉香啦，係咪啊？種沉香嚇，咁所以咧就係以前好多風水林嚇都係沉香樹，所以點解香港曾經更多沉香而更多俾人劈晒去啦？而家冇乜嘅，俾人劈晒去啦嚇，咁所以就係喺明朝嘅時候咧，我哋香港嘅或者東莞縣嘅沉香啦嚇，因為其實冇分嘅，以前香港屬於東莞縣，所以香港連埋東莞一帶種嘅沉香係賣去江蘇、浙江地區。咁佢哋有一個習俗叫做分月，喺中秋節嘅時候咧，江蘇、浙江地區比較有錢啦，古代係咪？咁比較繁華嘅地方，咁佢哋有個中秋節嘅習俗咧，就拿成堆沉香去分個月亮。哇，幾開心啊！中秋節唔係食月餅去分香咁啊，成紮沉香喺度分，即係呢兜嘢咁啊！中秋節啊，咁喺度分啊，呢時分月咁啊，所以咧明朝嘅時候嚇咁啊，可能有一段時間亦都頭先講海禁啦，咁所以我哋東莞嘅沉香嚇咁啊非常之出名嚇，咁啊去到清朝嘅時候咁就慢慢就沒落咗啦嚇，咁啊。呢個地圖咧就係第一個有香港兩個字出現嘅地圖啊！你見到啊？有紅色圈圈啊，呢度啊有個手指啊，呢係香港嗱。個地圖好奇怪㗎嚇，舊時嘅地圖咧下面係北方，上面係南方嘅。咁啊，你見到呢個就香港島啊，呢個好熟悉啊，尖沙咀啦嗱，我哋而家身處嘅地方。嚇咁呢個黃泥涌啊，呢個赤柱啊、大潭筲箕灣咁呢個香港。咁當然舊時地圖就唔係好清楚嘅啫，可能求其塞晒啲地方名懟晒落去咁就算㗎啦嚇。咁但係呢個就係好重要，我哋香港喺明朝嘅時候第一個出現呢個字嚇。咁剛才亦都提過嗰樣嘢啦嚇，咁就係清朝嘅時間啊，頭先講咗話有遷界令咁啊，去到遷界令完咗咧，東莞嘅沉香啊出名到啊，連乾隆皇帝啊去遊呢個成日都走佬嘛，乾隆皇帝去南巡啊都掛住東莞沉香喎嚇。咁呢個就係頭先係阿宋太史講嘅喺地名考。嗰度咧就話啦嚇，咁清乾隆49年啦，咁皇帝南巡6次，咁咧就係佢諗起啲乜嘢咧？就係一個地方廣州嘅荔枝灣，以前出名咧呢個荔枝嚇，然後咧就諗起呢個廣東嘅東莞沉嚇，連皇帝都諗起喎。咁你所以可以睇到我哋香港啊、廣東嘅沉香幾咁之出名啦。不過其實咧，早在雍正年間咧，頭先我講咧就係咪有遷界令呢樣嘢啊？其實東莞地區種沉香嘅人咧都冇乜剩㗎啦。點解咧？遷界令其一，另外一樣嘢咧就係當時咧清朝政府太中意沉香啦，咁咧就係搞出人命嚟嚇。咁古代嘅官府要你進貢。唔通咧會寫張單俾你嗱，你幾個月之後交俾我啦？梗唔係啦，官府要你嗱，你而家要幾多咁就要即刻攞出嚟。咁但係有陣時官府要嘅嘢，大自然話知你係邊個。我呢個天氣好，我咪生多啲咯；天氣唔好，我咪生少啲咯，係咪啊？咁變咗就係話交唔到咁多沉香，
咁然後真係搞出人命嚟啦，即係你知官府咁樣嚇，咁以前就冇咁好㗎，以前唔睇你唔順眼就揼你㗎啦，係嘛？咁所以咧就係慢慢咧就係以前諗住種沉香啊，今鋪我仲唔發達，點知政府即係清朝政府要太多沉香嘅時候，你交唔到咧就惹官非喎，咁所以仲要搞出人命喎，咁所以咧就唔敢再種啦嚇，咁所以咧就變咗嚇，咁呢個沉香嘅產業又係冇曬啦。咁當然我所知道係有人靜靜雞種嘅嚇，就算新界咧都聽啲老前輩係有靜靜雞種，不過就不得宣揚，因為咧嚇正所謂財不可露眼啊嘛，係咪？一露眼哇，俾人哋鑿曬你啲嘢啊！香港咪俾人鑿曬咯，而家啲沉香係嘛啊，咁所以就即係連皇帝都掛住呢個沉香嚇。咁呢個新安縣志咧啊，咁啊清朝嘉慶年間啊，1819年啊。咁頭先我都有講過，就係講瀝源啊、沙螺灣係咪？瀝源啊、沙螺灣咁樣嚇，咁佢哋啲沉香啊非常之好嚇，咁亦都你見到最尾咧嚇，可能你聽過沉香另一個名叫女兒香。咁點解叫女兒香咧？係咪女仔咁香咧？咁唔係，係啲女仔係俾啲女仔做嫁妝。嚇唔通下戴金珠咩？係咪咁俾啲冇咁顯眼嘅嗱？沉香你識佢就係靚嘢，唔識佢咪爛木頭。所以我哋廣州有個諺語就咩上好沉香當柴燒嘛，你識佢就沉香啫，唔識咪爛柴咯，咪咁所以以前咧你見到啦凡種香嘅家種香嘅家庭啊，婦女潛取佳者藏之。即係咧，啲女士咧就會靜靜雞立啲正嘢收埋佢，就所以叫女兒香。咁啊，仲有咧就係歲時供神，以此為敬而家就歲時啦，過年啦，係嘛？咁啊就收埋啲正嘢，不嬲都係咁噶啦，正嘢收埋俾自己家傳之寶係嘛？咁所以以前咧沉香係非常之出名嚇，咁除咗就係話中式嘅記載咧。咁英國人嚟到香港，咁佢一定都好好奇啦。點解香港要香港係嘛？我細個又問我爸阿媽嘅，咁當然佢哋就冇咩嘢都問啦，街裏隨山走咁所以就原來鬼佬咁呢個就係1873年啊。咁呢個叫 Hong Kong Daily 嘅叫咩孖沙日報啊？唔記得中文叫咩啦咁就係就係有一個 Dear Editor， 我哋小學成日寫英文信要寫 Dear Editor， 而家冇呢樣嘢啦。咁佢就講下啦咁當中有講過香港呢係香港咁佢話維多利亞 Victoria 以前維多利亞城即係港島啦又 called 裙帶路叫做裙帶路咁你以前一帶有好多人就係種沉香咁然後香港咧就係。以前香港最初有個名叫做 Little Hong Kong 嘅小香港，咁應該呢個小香港可能叫香港圍下面有寫啦。Little Hong Kong 我話香港威香港圍，咁應該以前一個村啦咁佢哋咧，佢哋就話啦有一堆 so-called account of the quantity of 柏木香樹，白木香樹英文直譯佢話有一啲嘅數量嘅白木香樹咁而呢啲嘅樹咧對 wood 有 white wood fragrance tree 即係白木香樹直譯咁叫牙香咁英文好笑呢個 fragrant wood white as tooth 即係香木好似牙咁白叫牙香咁咁呢個都你見啲有陣時睇英文嘅好處就係因為外國人咩都唔知。佢咩都要問，即係我哋唔會話點解饅頭叫饅頭噶嘛，咁但係外國人點解饅頭叫饅頭，反而我哋知道啲典故咁所以你見到以前檀香沉香有幾個名叫白木香，咁白木香咧就係嗰棵樹咧比其他木比較淺色嘅所以叫佢白木香。咁牙香佢就好似牙咁白啦，呢度解釋嘅就係咁。仲有佢話啦，佢話黃泥涌見到黃泥涌有少少嘅啲樹喺度仲喺度嘅咁所以以前咧香港嘅呢個
沉香咧喺1873年嘅時候咧，啲人都知㗎，啲外國人都知，反而我哋而家唔知嚇。咁然後咧佢話香港為咩啦？咁佢就話喺香港係一個好靚嘅地方，咁有個水泉啊嚇，然後咧後期咧就亦都有一個好出名，就係我哋而家成日睇電視新聞，一講親香港個名嘅來源咧，就一定提呢個香港嘅史學家羅香林教授，係咪啊？佢就寫學術嘅文章，再寫多次香港點解叫香港，咁佢好大程度上都係參考咗呢個等等嚇呢個金文泰個中文老師宋學鵬宋太史佢呢個香港地名考所引述嘅嘢。